嗱，呢度好多公公婆婆排隊，可能有麵包派嘅。啊，呢度成沓麵包應該就派嘅，派俾佢哋嘅。嗱，如果唔係點會咁多公公婆婆排晒隊啊？今日咧就係4月4號啊，時間又啱啱8點鐘，哇，好多排晒隊啊！哇，呢度整個雪糕筒喺度做乜鬼嘢？哇，呢度都一路排㗎，好多人啊喺度排晒隊啊，應該係等派麵包啊！唉，呢度唔好行呢度咯，行呢度走啦。呢度啦。